今日咧，我就想同大家介紹一支叫做提升能量噴霧啊，裏邊咧都有我特製嘅又香又高能量嘅配方咯。話說咧，呢一支 Believe 嘅複方精油咧，我之前咧就用佢咧，就有好多意想不到嘅效果，亦都聽聞有好多意想不到經歷啦。尤其是喺抽獎嗰方面咧，係萬試萬靈嘅。我記得咧，大概1年前咧，我就送咗一個Believe 嘅配方俾朋友啦。咁佢嗰晚咧，其實佢就無意咁樣話我今晚會抽獎啊。我話咁你哋個活動抽啲咩獎啊？佢話會有架車抽，跟住我就覺得好興奮啦。我話哇，你讀啲乜嘢？點解個活動可以有架車去抽㗎？咁我就戥開心啦，我就喺手袋度攞支Believe 嘅配方俾佢。咁佢查咗咧，佢好幸運咁樣咧，嗰晚咧就抽中咗架車。咁我就梗係會恭喜佢啊，覺得戥佢開心啦，同埋覺得精油嘅頻率有冇咁犀利啊？噴下搽下就可以令到自己咁有抽獎運。咁到我咧就去八卦，就去讀呢個課程啦。咁佢哋喺畢業嗰陣時咧，又會有一個抽獎遊戲。咁我記得咧，我都有擺啲精油啦，或者調啲精油喺嗰度去賣啦。咁有個女士咧就行埋嚟咧就試用咗個呢個 Believe 嘅複方喎。咁我咧就唔輸蝕啦，因為我嗰一日朝頭早，我朋友佢哋都有一個抽獎嘅，佢就搽咗呢一支，咁我就攞埋佢支搽啦。咁佢上晝嗰場咧，佢就抽到全場嘅大獎，係一個演唱會門票。咁我自己咧就都有搽唔執輸啊嘛，咁我就抽到我自己做嗰場咧，我就落嚟試我支精油 counter 嗰個女仔咧，佢就抽到二獎。咁我咧就好有緣分咁樣抽到大獎。咁我大獎係一個雙人來回機票啊嘛。咁我覺得哇，咁犀利嘅，點解呢一支呢個複方？咁我查之前咧，除咗呢個經歷，我幾年前其實無論去晚宴抽獎啦，有陣時有啲朋友佢哋查咗咧，佢哋抽到獎同埋抽到大獎嘅機會都好多。咁我覺得點解呢個配方咁犀利咧？其實睇真啲咧，佢係有幾種高能量嘅杉木嘅精油成分，例如北極光黑雲杉啦，係好高頻率嘅。因為呢一支精油咧係喺加拿大再北啲嘅地方，係喺北極光嗰個松下低咧，長期有北極光射住嘅黑雲杉啦。咁佢哋吸嘅能量咧，即係咁樣吸法咧，係非常之高。咁而佢亦都配合咗Idaho 嘅藍雲杉啦，同埋一啲好高靈性嘅精油嘅配方咧，令到咧當我哋聞落去咧會好舒服啦。佢亦都可以刺激我哋嘅腎上腺素，去幫我哋穩定情緒啦。咁亦都可以驅除一啲唔好嘅氣場，而去提升我哋自己氣場。咁有陣時咧，我都會用佢咧，聞咗之後咧，我都會覺得成個人係精神啲啦，自信心好強啦。尤其是面對人開會啊、講課嗰陣時咧，唔知點解特別有衝勁，同埋特別有自信心嘅。咁所以呢一支油咧係正正就係可以提升我哋嘅氣場同埋能量，係好犀利嘅一個配方嚟嘅。咁我固然知一個 Believe，我亦都加咗一種好即係獨有嘅香氣，令到成支咧係充滿一個好協調嘅味道啦。咁而我又加咗一啲骨子類精油，令到成個味道係清香，噴咗落個身咧，當人哋行過咧，都會覺得你就係好香噴噴，即係高能量之餘加埋香噴噴。咁係咪好想試啊？呢支油咧，如果係嘅，有緣嘅你，我都希望可以有機會將呢支油送到喺你手。咁祝大家2024年更加高能量，更加豐盛，更加有呢個抽獎運。